山明水秀嘅下午，有2名真人發力參着開悟同埋不開悟。突然颳起一陣怪風，哇！真人前面就多咗一個人啦。你哋都錯，有啲人被欲念妄想蒙蔽，心生狂妄，呢啲係未開悟嘅。有啲不為外相所動，通過大智慧知曉呢一種現象嘅人，有啲人永不陷入狂妄之境，就係開悟咗嘅人啦。我已經講晒啦，係時候要走啦，再見。係喎，唔記得講俾你知，我叫做達摩大師。喂，你個 friend 嚟㗎？撞鬼你啊，梗係唔識㗎啦。講嘢咁咪即係。